我覺得佢哋成日呼籲啲人唔好睇真係好撚柒。屌，真係覺得唔係啊，佢淨係求我哋 delete 啊，please 啊 please。即係我覺得大膽承認咯，即係成龍嗰個 approach 咯，屌我都係男人嗰啲咯，即係我都係又話唔好講名嘅。唔係咁成龍喺呢件事都唔關事啊嘛， OK，係咪先？即係咁佢，而且我係好贊同佢嗰個處理手法嘅，即係我係做咗，而我其實都係一個人咁樣，咁呢個最正常嘅手法啦，因為根本唔啱噶嘛，你而家搞到個好似博嘢錯咁樣，我即係好老實講，你問我，就算你博嘢影鹹相，其實都冇乜大問題啫，只不過你主要你係唔好唔小心你插咁樣係啊，即係嘛，係咯，係咪先？你真係柒喎。但係我覺得咧，有影嘅話咧，無論係男女雙方都唔抵可憐嘅。屌你影撚得，你就知道有可能會會係啊，呢個世界就算你唔係拎部電腦去整啊，有黑客咁大佬，真係好撚嘈。我係咩咯？後尾覺得係有啲學者或者有啲人咧，將個重點 turn 咗佢咧，我哋唔係即係我其他朋友嗰啲，即係佢睇個相啊，或者將啲相再 forward 啊嗰啲人嗰度。即係啲朋友嘅朋友嗰啲咯，唔熟嘅嗰啲，即係佢哋覺得佢哋將呢件係啊，佢哋覺得咁樣樣咧，好似係咧，即係助長緊啲歪風，將啲咁嘅嘢咧繼續講即係不斷散播出去咁樣樣。鹹網係咪助長歪風啊？不嬲都係㗎啦，不嬲有㗎啦。係即係咁，只不過係藝人嘅鹹嘢，而且係佢唔願意嘅情況之下流咗出嚟啫。但係其實佢嗰個鹹嘅程度同性質都係一樣，都係一般鹹嘅，甚至唔夠鹹添。係都唔喐嘅。下次識我冇睇過 ，sorry。下次識嗰陣時可能要問咗佢係咪夠18歲先，咁又唔係唔同埋問翻佢，你覺得係咪我朋友先？係啦，你咪朋友我都寫唔到俾你佢成日話朋喎。友嗰啲其實嗰個 concept 根本就已經係咩朋友啊？唔知啊。佢話如果朋友自己，佢嗰個警務處長、副警務處長黃金貴定唔知乜嘢？日本正進大係黃金貴啊嘛。黃金甲啊嘛。佢就話：如果你朋友睇咧就冇事嘅，即係一齊話嚟個 mon 度睇話正。哇！正啊正啊，佢即係咁講㗎，佢咁講㗎係咁就啊。冇事嘅。即係我哋哇正啊咁樣同你一齊。但係如果朋友係冇事嘅發佈俾唔識嘅人咧就有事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呢個 concept 應該係錯啊係錯，唔係因為佢係應該係定嗰條規例應該係未有 Web 2.0嗰陣時嘅，係。即係未有互聯網嗰係個年代，咁嗰個 publish 嗰樣嘢咧就可能真係係雜誌啊、係啊報即係一紙啊，般人冇可能或者你自己影印500張喺街派啊嗰啲就叫發布。咁但係而家你互聯網嗰個你 post 一樣嘢上去，你 suppose 俾人睇到，而嗰啲人唔識，佢而家就係揸住呢樣嘢都叫發布。我覺得就唔係好適合而家嗰個年代咯，因為佢係快到一個你根本已經唔相信嘅地步咯。喺內地，我一張相發咗出嚟，一晚之內已經有300幾萬嘅點擊數目啦。咁你點撳啫？你點叫啲人話你唔好睇啦咁樣啫？其實依個已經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年代嘅説話嚟。咁香港好多法律都係超過時㗎啦，7幾年定㗎嘛，黐撚線嘅。所以啲網民又好興咯，即係7幾年出世嗰啲人都好過時嘅，其實。即係我哋。啲網民好興就係將呢樣嘢擺咗喺一啲喺互聯網上用嘅，作為一個規矩，搞到佢哋好多平時做緊嘅嘢，原來你話俾我聽，而家係唔撚得，仲要犯罪，仲要拉嘅添。咁咪係咯，就會好嬲咯。咁即係其實唔好上網啦，大家。其實唔好 upload 嘢上網啦。係啊，佢哋根本就即係用翻多士咯，我覺得大家都要。多士，即係多士，多士。多係咯，多士就係因為條多士都嗰個要。蝦多士。就係因為條條例多士唔適合而家咁用，所以啲警務處長先會亂鳩唔噏啫嘛，即係先會話你有相，咁即係證明佢真係唔撚識用電腦咯，我覺得。咪叫佢哋寫 blog 咯，係咯，會好啲。曾蔭權都寫 blog 㗎。我有一個 point 咧係我聽到啲女仔喺度討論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同佢講嘅。哇有個牙籤喎咁樣咯，我聽過啲女仔。係啊。係啊。哎呀，咁慘啊！我唔知你講咩嘅其實嚇。我都唔知講乜㗎，係啊，我哋知。咁有個牙籤係慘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即係隻腳係嘛？係咯，咪就係咯。有個牙籤，係咯。一拍斷。筷子手牙籤腳。係咯，易咬柴。咪講啲。就係譬如佢哋成日都話邊個慘啊，邊個唔慘啊，即係邊個慘啲，邊個冇咁慘啊？同埋成日都話嗰陣時佢哋一齊啫，後尾又唔中意佢啦，可能好快俾人飛咗啦，跟住真係慘啦，即係佢哋成日喺度講話
成日喺度計邊段時間邊個就同阿男方一齊嘅，到邊段時間可能佢已經俾人飛咗啦，跟住又到邊個同阿男方一齊啦咁樣啦。戇鳩！你唔俾佢純粹即係性愛嘅咩？係啊，即係純粹係性，因為佢嗰晚突然即係間 play 嚟啫嘛，我想搏嘢，跟住咪搏咯。咁係咯，冇問題㗎。即係點解唔可以㗎？點解成日都要諗你就係結住？婚㗎，唔好講。唔係點解成日都要諗住？你反講有問題啦。邊個中意邊個？喂，唔係咁嘅，其實人即係啲搏嘢 fans 就搏嘢㗎 fans 係咁樣嗰啲唔係諗㗎嘛 fans 嚟㗎，唔係 fans 嚟㗎嗰啲唔係 fans，嗰啲都算係知性嘅女士嚟㗎。咪肥仔，你講嗰啲fans 話唔信嗰啲係想係合成嘅，我覺得可以接受，因為佢嗰啲14、15歲靚妹咧，因為冇佢乜所謂。哋唔識 Photoshop，因為係啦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呢樣嘢。喂，即係我有其實成件事令我有啲興嘅就係，即係大家仲係停留喺嗰個俾人呃感情嗰個觀點嗰度。哦，即係佢俾人即係佢影咗呢啲相啊，佢俾人呃咗佢感情啊！屌你！我唔排除可能有啲係有真感情啊，或者單方面覺得自己有真感情。咁但係你都唔可以排除，其實佢哋真係貪玩想搏嘢啫嘛。人係有搏嘢嘅需要嘅喎，問題你同邊個搏咁解嘅啫。即係唔好成日將佢賴到去感情嗰度，然之後又講邊個慘邊個唔慘，好撚幼稚啊！我覺得呢個觀點就。唔係，其實咁嗰啲慘嗰啲，哎呀咁慘佢咁黑，咁後生就咁黑。我覺得邊個都唔慘，屌你一次過有咁多人陪你死，邊度慘啫？如果得你一個你就慘，係咪先？咩下皮？仲要可能係你啲競爭對手嚟嘅喎，你競爭對手攬住一齊死喎！而家你唔開心啊？我覺得開心啊！唔係當事人比較慘啲啫，得佢一個男生。哦，我諗佢呢鋪都幾難翻身。喂，但係唔都係喎。唔會。嗱，我想講咧，唔係佢係 sell，其實佢自己好撚想 sell 壞孩子形象啊！係我覺得。但係佢冇諗過自己 sell 個短孩子啊。係咯。即係 short gangster。係咯。正常 gangster。喂，佢知佢 sell 緊孩子形象啊！孩子即係即係有包皮嘅。係啦shotgun gangster。佢啲 shotgun。冇，但係以後想食女都幾難喎，睇嚟。我唔覺喎。唔覺。真係我未聽過中意嗰個當事人嗰啲 fans 話因為呢件事之後憎死咁樣喎。哦。即係話唔 Q 精死好衰喎！呢個。即係即係話 Q 斷咁樣樣。係啦。 Q 住咁樣。係啦，咪易食嘅，易食嘅。易食真係易食，易食係啦。好失望添。係啦，不過唔係個心喉咯。不嬲都唔得㗎啦嘛，即係除非嘢即係黃瓜喉好短咁樣喎，係咯。喂，除非排牙你插咗入去啲肉度咯，係咪嘅？排牙插咗咁你嗱咁樣就得，插去咁咪即係倒咁啦。及咗。 OK，真係翻到身唔係好想。唔係，即係你好似我覺得只要佢識得點樣利用呢件事嘅話，不單止翻身啊，爆氣。唔係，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咧，其實呢件事而家大家嘅處理手法咧，好多人都係咧就係諗住等件事遺忘佢，即係淡忘。係，我哋琴日都講。因為咧好多其實大部分香港人都咩㗎啦，都好羨慕嘅。所以其實我成日覺得咩嘢，大家咧盡量都用下啲即係記性去記呢件事，係啦，即係無論係咩廣告都要挑一挑起佢。係啦，同埋我諗咩㗎？全香港娛樂書第時做寫 boss 任何 boss 都一定會寫翻呢件事㗎啦。嗰幾張相係出。基本上已經係成為一出出嚟已經成為歷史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傳媒兄弟要幫手，將佢推到一個911嘅層次。以後講真香港論述咧，都一定有呢單嘢嘅。呢單真係國際新聞嚟㗎。國際新聞。係咩？即係去到國際咧，國際啊！我唔知喎。佢琴日道歉嗰條片咧，香港英文報紙都係頭版喎。哦，英文報紙啫。同埋當時係講英文㗎嘛。嗰啲俾菲律賓人睇嗰啲報紙都係頭條。係啊！佢係俾翻香港嗰啲菲傭都明㗎嘛。哦，係咪啊？我諗菲傭都上網嘅應該。係警務，即係警察唔上網，因為警務處長佢哋。所以我係佢真係唔知。我講以前嗰個啫嘛。施麗榮啊嘛。施麗榮咁樣㗎喎。施麗榮。咁